家好，咁就今日就繼續係做 LPS 啦。咁之前介紹過我做嗰份 LPS 咁就後邊呢有個輸出插頭插咗咁嘅，咁需要焊啲線上去嘅。咁啊，大家都會問下究竟我會用啲咩線呢？咁唔會太貴，亦都唔會太平，亦都唔會太差。咁即係都幾廢話。咁我就用古河啦，用古河嘅乜東東咧 FP220AG 嚇，咁就 OFC， 咁啊呢條好多人用喺個 power cable 度嘅嚇，咁啊唔一定係交流㗎，即係唔一定 AC 㗎，咁啊用喺 DC 都冇問題嘅。咁我睇下個線徑，咁啊個線徑咧就唔會好似古河其他嗰啲 power cord 咁粗嘅嚇，咁你因為太粗咧，你焊唔到咧，都係得個餃字嘅嚇。咁呢條就我特選，我揀咗呢條攞嚟做今次嘅 DC cable，咁啊足夠嗰個電流。咁啊都係啦，咁啊插頭方面咧，我會用呢一種嘅嚇，咁啊個 output 嗰個輸入嗰個位咧就足夠粗幼，咁啊直情成條線收入去嚇，咁當然分翻正負啦。咁啊到時會做翻啲膠去保護，防止佢用下甩出嚟嘅，因為甩出嚟好麻煩嘅嚇，到時咧嚇親個客嚇。咁另一端就應該冇乜壓力啦，我就咁啊普通嘅航空頭嚇，咁啊普通焊接。我zoom近少少俾大家睇。咁跟住就開皮，咁呢條線可以開到第一層嘅皮嘅。你會見到咧，可以薄 cut 到一浸膠出嚟嘅。咁當然啦，我薄 cut 完第一浸膠都好咧，都係懟唔入嗰個航空頭嗰個直徑嘅，咁我要開埋第二浸膠嚇。咁如果都唔得咧，就要用最後一個方法啦。咁我呢條片會順序咁拍落去嘅。咁繼續呢條片，咁開線部分咧，當然唔夠我老友Mr. Audio Frankie 開得咁靚啦。佢嘅手工真係一流嚇，我手工就九流嚇。咁開完之後咧，就見到都係棉芯咁嘅結構嘅。咁當然啦，開正一紅一黃咧就一定夠懟落去，但係問題唔美觀、唔鎖唔死佢嘅。咁我就比較難搞。咁我就停一停機，我再拆埋呢個頭俾大家睇嚇。呢個頭拆開有啲乾坤嘅。咁其實呢個頭嘅內膽咧係懟咗入條線嘅，即係成條線原汁原味可以懟入去嘅。咁當然你唔能夠喺個尾度懟落去，個尾就斜位啤把嚟嘅嚇。咁要做啲手工就將呢度成嚿切咗佢嚇，切咗佢之後就呢度咁懟落去，咁再焊翻佢，咁收翻埋佢，咁成條線就原汁原味咁出啦，咁就靚仔啦嚇。咁去到頭嘅即係線嘅另一端就係嗰個DC 座啦嚇。咁 DC 座頭先剛才介紹過啦，就用螺絲收尾嘅方法去處理嘅嚇。再植翻啲膠去保護支持佢嘅嚇。即係冇咁長啦，咁長好難會搖動嘅，盡量短嚇。做一條膠咁樣包住佢，咁樣就等佢唔好鬆弛嘅嚇。就係你即條線嘅結構。咁點解要用到即係自己整蠱自己用嚟咁粗嘅線咧？因為你要行咁大電流咧，呢條線咧有翻咁上下粗幼嘅線徑，你唔能夠太幼嘅，太幼你焊落去咧都係呃人嘅啫嚇。咁你譬如你真係駁住個產品，你喺個機嘅 PCB 度度係啊19伏12伏去到個產品個尾端度咧，因為條線太幼其實冇咗會有個電壓降嘅。我盡量希望將呢一個部分盡量減到最細嚇，唔能夠話冇嚇，盡量減到最細，希望控制喺0.1伏之內度嚇。
咁啊，要擴闊佢咧，咁啊第一步就要鋸咗個尾先嘅，我先可以落轉床去轉嘅。如果唔係咧，轉唔到嘅。咁鋸嘅部分又因為唔夠攝影師啊，鋸又係我，攝影師又係我，咁啊唔能夠同步做，咁啊見諒。咁我就而家專心鋸咗先，咁啊會鋸完之後俾條屍體大家睇嘅。咁啊鋸好咗啦，唔使5秒鐘，咁啊都好化學，一鋸就爛嚇。咁啊仍然係懟唔出嘅，咁即係話要喺個上面加個轉開少少咁嘅，順手收一收個尾，等個美觀少少嘅。咁啊而家我又去下一個 step 就轉大個頭啦。咁要轉到去大概10.5mm 嘅轉嘴嘅用嚇。咁啊冇10.5mm轉嘴呢樣嘢嘅，只有10mm轉嘴嘅。咁我亦都會用10mm嘅。咁因為留翻少少位，等條線可以逼入去嘅嚇。因為始終係膠做咧，外邊咧有少少可以走盞位，我哋叫嚇。咁啊10mm我會用嚇，咁啊先用10mm轉。咁啊而家就上轉床，咁啊再去下一條片10mm轉，咁就向下慢慢轉入去嚇。咁啊原本想落個批屎落去嘅，但係又批屎唔夠深啊，咁啊唯有用把鉗夾住佢轉啦。咁啊慢慢轉。咁屋企小朋友小心啦，呢啲就小心轉嚇，唔好有人捲到自己嘅手入去，咁啊成手血㗎啦嚇。咁大家要小心為上。咁就轉好咗，咁因為之前落鋸嗰時咧落得狠得滯啊，咁啊鋸到不規則形。咁啊側邊嗰啲利口嗰啲屎咧就可以用呢啲咧，我都唔知叫咩名，以前啲師兄買落嘅嚇。咁啊可以收一收個邊位，等佢唔好咁鋒利嚇。用啊，總之摸隻手摸落去唔介意手咁啊為之 OK 㗎啦嚇。慢慢沿住呢度慢慢撩嚇，唔係粗口嚟㗎，慢慢撩嚇。咁啊撩到佢唔好介手為之合格。我諗都有呢啲師兄想睇我點樣撩㗎啦，點樣撩啫嚇撩，唔係咩嚇，唔係嗰個字嚇。咁啊慢慢撩，慢慢轉，慢慢撩嚇。咁撩到咧手摸落去咧唔介口唔介手為止嘅嚇。咁啊撩 OK 嘅，慢慢撩，唔好急嚇。咁啊撩好咗咧，大概個樣就咁樣㗎啦。咁啊足夠位置俾你裏邊焊嘢開皮嘅嚇。咁啊見到個頭咧有足夠嘅深度嚇。咁啊先開大概6-7mm 到開皮之後咧，開好線咧焊咗落去咧就可以。你即係好介意嗰個不規則型咧，又唔介手㗎，唔會介傷個皮㗎，唔介手㗎。咁你可以包翻熱縮膠包圍一齊咁樣，好似好睇咁嘅，成條線粗粗地，哇堅啊！呢條 DC cable 業界最粗啊！我諗暫時都未有見過啲師兄做啲咁粗嘅 DC output 嘅線嚇。咁啊呢個係另一邊嚇。咁我而家開始開皮，開始焊嚇。咁另一端就簡單啦，另一端就係嗰個DC 頭嚇。咁我就而家就處理咗呢樣嘢先。咁啊拍下片啊，點解突然間開皮？咁啊攞個線芯出嚟，攞個白色頭，攞個夾嚇。咁做咩事咧？咁其實咧我嗰陣係會示範夾線嘅。咁點解夾線咧？夾線同呢個 DC power supply 無關嘅。咁其實咧就因為我買呢條線嗰陣時咧，咁啊同阿德發行啊 Frankie 吹水，我話喂，我遲啲做翻條片俾你喎。話咩片啊？拍好多片咯喎。咁啊話做條。你都知啊，啲電視機咧可以升級條電源線噶嘛。咁大部分嘅電視機打開個背蓋之後咧，都係呢種白色頭咁啊，有條線咁樣插落去，黑色又切咁啊。咁啊又唔係好似 Sony 咁用 IEC 咁啊，直接用條 IEC 電線喎。咁你 LG 嗰啲用呢啲咁嘅黑色條雞線咁啊，想自己整個頭咁啊，好多人就唔知點搞。咁其實咧。古河啊！呢條線咧個粗幼就啱啱好，又靚嚇，又靚又兩心，咁啊啱啱好就係正需要可以做到嘅嘢。咁我而家就示範夾呢條線嚇，夾打個線衣落呢個頭，咁啊插落白色呢度，咁啊趁我開咗線啊嘛嚇，咁啊開俾你睇。咁當然啦，我遲啲會真係落去古河店度，真係現場夾一條俾大家睇嘅嚇。咁你當呢個係中途彩蛋先啦嚇。咁啊 Frankie 忍耐一下，咁我下禮拜度會揾你噶啦。咁由於呢條線較粗啊，咁啊要做少少手術先嘅，就係咧我將條紅色嗰條皮咧就夾扁少少，就等嗰個線子脷仔咧就
夾住佢少少先，等佢唔好甩開少少先。當然唔好屈耐啦嚇。先擺入把鉗內做冷壓嘅嚇。如果唔係咧，手得一對咧，又要夾住佢，又要放好條線，又唔好甩出嚟咧，就比較難度高嘅。因為當然啦，呢啲線咁粗先咁惡搞嘅。如果啲線標準 size 咧，冇咁惡搞嘅。咁啊對準個卡位，咁啊一壓落咧，佢會做兩個動作嘅，就係將內外都夾好嘅。咁我睇下我成唔成功啦。如果唔成功就要揾啲幼啲嘅線指俾大家睇啦。咁啊夾好咗啦，咁啊大概咁樣嘅，咁啊夾好咗啦。咁你點解話點解唔焊啊？一焊咧，呢啲線咧，啲辣雞面積又唔啱，一焊就溶咗啊，仲扭教。所以呢啲一定要咧係夾嘅。最後工序又懟落白色呢個頭度，咁啊做好咗嚟 LG 電源線機保啦，咁啊可以拆開呢部電視機後邊就直接換上呢條線嚇。咁啊喺外邊嗰度黑色門啊，要可能做少少修改先轉到彎啊。如果唔係都幾硬嘅條線都嚇，相對嗰條黑色 default 嗰條線嚇。咁啊做好條靚仔嘅 K 保。咁我又去翻 DC K 保度啦。咁啊見到白色膠俾我剪斷咗唔要啦嚇。咁啊跟住接下來就係焊呢個頭。咁啊大家都好迷信㗎啦，跟翻方向嚇。咁呢度係 DC Power Supply 輸出嘅，咁跟翻個箭嘴嚇。咁唔知點解係要跟咗箭嘴嘅嚇，箭嘴錯咗咧就一定話衰聲嘅。咁啊都入鄉隨俗啦，跟翻個箭嘴啦。咁啊焊線方面，我中意揾個批絲夾住個座，再插落個頭，咁啊跟住去焊嘅，咁啊唔會擰下咁。咁啊，盡量做到嗰啲動作就方便自己做嘢啦。咁你會問邊個正邊個負？其實冇業界標準嘅。你中意邊度正邊個負，你自己 define 咗就 define 咗嚇，咁就 OK 嘅。冇話左邊一定係正，右邊一定係正咁嘅嚇。你中意邊度正邊度負，你當然啦，你唔好一部機就嗰邊正，一部機嗰邊就負啦。咁你到時有人揾你 upgrade 啲線，你啊扭唔教嚇。你記住。你中意呢部機呢邊係正嘅，咁你以後嗰啲機都係嗰邊係正，咁你做 K 保俾人 upgrade 就唔會搞出咁多大頭髮嚇。咁呢個個人喜好嘅啫。哇，焊好咁啊，一氣呵成。咁啊喺外邊我會套翻個熱縮膠先，再笠落個鐵殼度嘅，咁啊防止佢縮啦嚇。嗱呢啲啊失敗例子啊穿崩啊嚇，即係條線仲要開盡啲嚇。而家開個位仲未夠，仲要懟入啲。咁我會拆咗再重做嘅。咁啊，趁未上寫俾大家睇下條線。咁啊，銀線嚟嘅，古河銀線嚟嘅。咁啊，而家見到我開皮咧，開到好進取嘅，啱啱就係嗰個位。咁都唔夠位，咁多路餡咧，咁啊外邊真係要包膠啦，真係包膠啊！咁啊，重新焊過，咁啊好進取啦，頂到冚㗎啦，嗰條塑膠嗰個已經頂到線嘅盡位啦。咁如果多路餡咧，咁就唯有真係包啲熱縮膠落去遮醜。咁啊，而家笠個鐵內啦。經過一輪嘅奮鬥之後咧，咁啊條線終於塞得落去，咁啊用盡條線嘅線徑啦。咁啊，相信呢條片一出咧，就會好多老友記都會做呢啲線㗎啦嚇，用盡嘅線嘅直徑。咁啊加少加工，咁啊套咗落去個航空頭度。咁我個尾我都決定會包翻熱縮膠落去啦，費事一岩一殘啦嚇，核鬼突咁嚇。咁啊包咗熱縮膠，吹完之後咧就靚仔啦。咁啊我冇露餡㗎，我包膠再好睇啲咋，我真係冇露餡㗎，條線好靚仔㗎，最粗㗎啦。咁就臨去食飯前就最後一個 shot，咁就啱啱 send 條片俾Vicky Yuan 發燒紅人冠紅人，俾佢睇下條線幾粗。咁啊佢係會試呢部機嘅一個人。咁當然啦，條線咁長唔係用晒嘅，我會 cut 剩少少呢度咁多度啦，愛嚟俾機內接線嘅。咁啊一睇成型都係用翻嗰啲線，費事又話唔同聲，又乜。哇！好啦，食完飯翻嚟，咁啊繼續下回分解。咁啊而家就攞一條咁啊，見到好似 USB Type C 嘅線，其實呢條唔係，呢條係 NVIDIA 嗰部 Shield TV 嗰個插頭嗰條線嚟嘅。咁我就點咧？就買一堆牛翻嚟，當然係咩啦？係嗰啲閒語不明來歷嗰啲牛啦。就鋸一隻牛，就要條線咁條線咁啊做翻個航空頭，咁啊插翻落部機度用嘅。咁啊開咗線㗎，
近鏡啲睇，撳翻個 zoom mode 先。咁近鏡啲睇咧，你見到咧就開咗皮之後有3條線嘅，一紅一白，咁就個網嘅。咁個網我會揩埋落個褲度啦，咁啊做呢個屏蔽作用嚇。咁啊跟住而家就焊落個頭度。好，咁啊焊好做好，咁啊就去做一條咁嘅線，咁啊俾我嗰個 linear power supply 落去燒 TV 嘅啦。咁頭先另一條片好龐大嗰條 DC 線咧，就係俾佢順手唔駁 NVIDIA 燒 TV 嗰陣時咧，就駁落去佢嘅 router，咁啊試下分別嚇。咁啊係啦，就係咁樣。咁啊跟住用翻條古河線我嚟做機內接線啦，咁啊預翻個長度，咁啊由呢度駁翻去個航空頭呢個位嚇，咁啊大概咁長到啦嚇，咁長到咁啊剪咗佢，剪啲斷咗嚟用啦。咁啊成條線好長嘅，咁啊剪出嚟用，咁啊原汁原味，咁啊又話唔同線唔同聲啦同一條線同一條聲。咁啊呢個 shot 就影得多啲，咁啊古河開晒之後咁樣嘅咁啊如果你真係想攞嚟做 DC output 線，你又學唔自己處理唔到咁粗嘅線嘅處理，你咪殺雞取卵，攞條皮出嚟，攞條芯出嚟用咯咁自己 twist 埋佢咯都係一個辦法之一嘅不過就冇咗外邊嗰陣咁靚嘅保護劑啫嘛咁你嗰條線見咗有個古河標誌，咁啊信仰標誌最緊要嘅，見到個信仰就 OK 噶啦，咁啊安心晒嘅。咁啊接下來做最後一 part 就係 DC 頭嗰 part，咁啊記住做呢啲啊穿咗個熱縮通落去先咁啊開皮咁啊爭落去，咁啊我決定暫時用收縮管先其實我都會揾我老友啦，Lemmy Wong， 咁啊揾佢點咧？睇下揾個 3D printer 做一嚿正方形卡落去，另一邊係圓形嘅，咁啊前面正方形後邊圓形，咁啊做咗一個好似點講啊，好似個棺材形咁樣套住佢，跟住再喺裏邊啲罅咧滴熱蠟咁樣將佢兩個 combine 埋一齊，希望係咁做，我心目中係咁做咁可唔可行咧？我要揾阿 Lemmy 問我都要因為我唔係做啲塑膠高手佢係塑膠高手。咁啱有個朋友上嚟，咁啊問呢啲線硬唔硬？我話呢啲線其實咧點講啊？呢條線勁硬咯，但係你話條芯硬唔硬？條芯我手指甩落去硬硬地啦，都係多股形成嘅銀線啦銀線嚟嘅。咁啊你問啦，呢條古河咩型號啊？自己整得唔得？自己整就得啦。我呢條線咧我整出嚟啫嘛，點會自己 DIY 唔到咧？咁當然條線唔係 DIY 啦，即係成個過程 DIY 啦條線點樣整我真係要問古河啦。咁啊咩型號咧？FP220AG咁啊德發行有得賣噶啦，65蚊一尺咁啊長短你哋自己諗掂落去啦長短個人喜好咁啊成條線開咗芯之後懟落去咁其實咧，如果進取啲咧，應該開盡少少咧，利用呢個紅色咧拍盡咗呢個綠色咧，咁到時再滴蠟又好，熱風膠槍吹都好嘅。咁其實咧，我嗰陣都會可能考慮用熱蠟灌死呢個位，先至再落收縮膠，咁可能會穩陣啲咁啊，用最簡單嘅滴蠟方法，咁啊將兩體合埋一齊。咁啊，我種蠟都幾穩陣嘅，都會合埋咗噶啦。咁啊，都會吩咐用家斯文啲噶啦就盡量唔好咁大力扯條線噶啦。咁啊，呢個係最好最穩陣焊接方法。如果唔係咧，我諗唔到第二個方法咧，可以焊一條咁粗嘅線落 DC 頭度我相信除咗冷壓嘅方法之外咧，你焊咧基本上好難焊都好難焊得靚又唔 short 噶啦呢個係唯一嘅方法。咁啊焊咗一輪，咁啊直接焊底板，咁啊呢度係直接焊落去個輸出嗰個航空頭度，咁啊完成咗啦，終於到呢件嘢，咁啊一陣通電。咁啊最後暫時選用咗熱風槍加呢個熱縮膠方法，咁啊做咗個 DC 頭，咁啊都好龐大，都好高鋼性，好粗碌咁啊確保電流輸出，咁啊唔會有咩異樣。咁啊開咗電，咁啊有個簡單嘅電子負載，咁啊18.7伏，1.5A。咁啊冇 loading嘅時候18.8嘅，咁啊 cable drop 咗0.1伏。
咁點解唔係19W咧？因為我嗰支電阻之前買唔到嗰個參數，咁啊44火 input，咁啊18.7，咁啊計條簡單嘅數先，咁啊輸出功率除翻個輸入功率，咁個 conversion rate 大概64%嚇，咁就係呢份咁嘅線路咧就係64% 轉換效能嚇，咁啊44火，咁啊220W，咁啊實際應該揾條0.6A、0.5A 0.5A 180火，0.25A 應該夠啦嚇，取計先啲心算差嚇。揾呢條0.2A 應該綽綽有餘㗎啦嚇，咁啊我唔知有冇0.2A 啊，去個 box 度揾嚇，咁啊2A 輸出嗰陣時，咁啊56火嚇，咁啊如此類推，咪計一翻啲嘢啦。咁啊個老友啊，今日啊睇完條片就上咗嚟，咁啊係都要我完成埋嗰啲尾門俾佢，佢就想攞翻屋企試，咁啊好啦，應承佢啦。咁啊但係問題，剛才做咗個 full load test，咁啊2A 嘅 full load test，咁啊輸入嗰度大概係56火，咁啊除翻出嚟應該係0.23A 到嘅，咁我冇，我得0.25A、0.5A，咁呢條咧用 full load 嘅機會燒，呢條啊燒唔到，應該俾到0.3A 佢嘅，咁我冇啊就我揸 fit，咁我俾到0.5佢嚇，冇辦法我冇啊嚇，冇喺手啊嚇，咁啊裝翻落去，咁我哋自己試，咁啊裏邊有條士啤嘅0.5嘅，咁啊到時佢 over 咗或者咩，我自己試啊，咁啊個進度好慢嘅，今日呢條片其實，咁啊老友上咗嚟，咁啊又同佢食下午茶，又同佢吹下水，講下八卦嘢，咁啊搞呢搞路，咁啊搞晒部機，咁啊其實佢傾完之後，佢有啲啟示俾我，咁佢就講起條 fuse，咁佢話究竟一條 fuse 係方便個設計師唔會令到佢交啲貨俾人一開機就燒 fuse 啊，定真係我嚟保護你嘅線路？保護你個裝置，保護你屋企嘅咧，咁其實呢個真係值得大家去思考嘅一條 fuse 嚇。用一大咁做機嗰個人，咁你後邊駁到重腦頂，佢開機都唔會燒，咪保護佢自己咯，起碼佢唔會退貨啊嘛。咁問題如果條 fuse 用得細，個客翻去駁住重腦頂開機，一寫 fuse 開機燒咗，咁到時佢咪走嚟揾你咯嚇。咁其實條片都好大意義嘅，我覺得係嚇。咁條片有關呢部機製作就拍到呢度。咁我下條片應該會交代多少少個 soft start 嘅，因為有啲朋友 send 咗 message 俾我，想了解多啲個 soft start 嗰個設計。咁我下條片會講多啲 soft start 嘅。咁做 cable 埋咗呢部機個片就去到呢度為止。好，咁多謝各位收睇，下條片再見，拜拜。咁啊交機俾個老友啦，咁啊用咗條500mA fuse，咁啊其實300mA fuse 都 OK 啦，不過我手上冇啫，咁就呢部機就係正式交俾個老友啦。咁啊收佢2500，咁啊唔跟呢兩條線嘅嚇，唔係 sorry， 跟呢條線嘅，跟呢條 NVIDIA 線嘅嚇，咁呢條就唔跟嘅，呢條其實係俾另一個客嘅嚇，咁啊19W個 router 用嘅嚇，咁啊搭埋影相啫。咁呢部機19W輸出嘅。以前個老友做落啲 label 咧，咁啊要揾啲 marker 油咗邊啲位唔係邊啲位嘅，咁啊實在太細啦，咁啊都勉強畫咗啲唔應該畫嘅嘢上去，咁啊清楚表示咗19W 2A KK Sir，咁啊算啦，過咗段落啦，唔識搞啊！個 label 太幼啊！